蔬菜同水果咧都含有豐富嘅纖維素，我就知道咧有分水溶性同埋非水溶性。不過究竟有咩分別呢？對人體又有啲咩實質嘅作用呢？ Sharon 你好啊，想問下咧纖維素係啲咩嚟呢？纖維素咧其實係我哋人體啦唔能夠消化吸收嘅碳水化合物嚟嘅喎。咁有分咧就係纖維素入邊有分可溶性啦同埋不可溶嘅纖維素嘅。舉例啦，就係譬如我哋食個蘋果連皮食啦，又或者係西芹咪有1cc嗰啲啦，就叫做不可溶嘅纖維素啦。咁食麥皮咧，你會見到佢越嚟越吸水，會結咗啦，有啲 gel 嘅時候咧，嗰個就係叫做水溶性嘅纖維素啦。咁對健康會起到啲咩作用呢？其實咧有所不知啦，纖維素咧係咁多植物營養素裏邊咧，佢嘅抗氧化功效最高嘅一個營養素嚟嘅。咁咧喺大型研究嗰度分析咗啦，就係當我哋食一個高纖維嘅飲食方法咧，可以將冠心臟嘅疾病啦、癌症啦，同埋我哋全因死亡率咧都減低嘅喎。咁仲有啦，非水溶性嘅即係唔溶到嘅纖維素咧，佢通常可以令到我哋喺腸入邊咧會變大嚿啲，容易啲幫助排便嘅。咁如果係可溶性嘅纖維素咧，佢就幫助我哋帶走多餘嘅垃圾喎，好似膽固醇啦，同埋多餘嘅脂肪咁樣。咁如果吸收唔夠嘅纖維素，又會令到身體出現啲咩問題呢？咁通常唔夠纖維素咧，第一就會係有便秘嘅情況發生啦，同埋咧食完一餐之後會好快就肚餓啦。咁我哋管理血糖啦、膽固醇都唔係咁好，同埋想體重管理又食唔夠纖維素咧，都未必幫到減重效果。仲有咧就係會增加咗大腸癌發生嘅風險啊！咁香港嘅人口普查咧就發現我哋成年人咧有95%嘅人都係食唔夠蔬果㗎。咁不如教下大家點樣食先最好啦？好啊，咁有個叫做2+3嘅講法喎，就係2個拳頭嘅水果一日啦，同埋3份蔬菜嘅。咁1份煮熟咗嘅蔬菜咧就係半碗，即係半個拳頭啦。又或者係生嘅菜啦，好似菜葉啊、沙律菜嗰啲咧，就係1個拳頭或者係1碗滿嘅，叫做1份。咁仲有咧就係豆類都有纖維素噶嘛。咁我哋可以每一日咧食到50克嘅豆類，即係豆腐啊、呢啲豆漿啊，其實都有纖維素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煲湯嘅時候落啲唔同顏色嘅豆類啦，同埋咧我哋食沙律嘅時候咧可以用雜豆嘅。咁罐頭雜豆都係好健康㗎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喺下午茶嘅時候咧加入一啲堅果種子啦，大概食30克，咁都係高纖維又有高蛋白質、健康脂肪嘅食物。咁如果我哋增加纖維素嘅話咧，記住大家一定要飲翻多啲水啊！仲有一樣嘢食咧，大家屋企都應該有㗎，就係藜麥啦，同埋嗰啲五穀雜糧去取代白色嘅精製澱粉質，就好似三色米啊、十穀米啊、有小米啊呢一啲糙米嘅食物咧，都係好高纖維素嘅。唔該晒 Sharon。嗱，咁大家記得每日都補充足夠嘅纖維素啦。